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咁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新團中兩房462尺，咁呢間屋咧都叫做有裝修，入到嚟住咧應該都唔使點執噶啦。咁仔細位咧，我哋睇睇成間屋究竟係點先。462一定好過455嘅，大家如果睇開片咧就會知道噶啦。咁我哋都睇咗個單位先。咁我哋入門口，咁啊間屋鋪磚地嘅，咁呢度有少少花咗定爆咗唔知啦。咁我哋嘅左手邊就係一個廚房，咁呢個廚房你見到咧擺雪櫃啦，呢個位洗衣機，咁做到一個櫥櫃，咁台面都 OK 嘅，你見到嚇，咁用得耐一定有啲污糟啊，或者有啲漬啦，大家清潔下佢啦。咁抽油煙機呢個位有窗嘅，咁我見到個儲物櫃咧都 OK 嘅。咁大家唔滿意咧，可能呢啲崩咗，就要貼佢咯。咁有個假天花，側邊有啲磚牆。咁啊兩邊廳設計，大家見到啦。呢個位就飯廳，呢個位就客廳。咁轉頭同大家睇一睇啲尺寸啦。咁啊廳咧就望返內園，但係咧間房咧就唔係望內園咯。咁啊睇埋個浴室先，浴室洗手盆。馬桶啊、旗杆都係整過嘅。咁呢個第一間房，呢間細房嚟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屯門泳池啊，嗰度係泳池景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咁下低呢就係輕鐵車廠嚟。咁側邊啲位咧就係主人房。呢個廳全長14尺，闊就11尺半嘅。咁啊輪到飯廳啦，飯廳呢個7尺，跟住我哋睇埋另一間房，呢個就7尺3闊嘅，長咧就7尺5。咁大房全長咧就10尺，闊咧就6尺5寸左右啦。咁我睇完個單位啦，咁我哋 review 一下先。咁其實喺呢個廚房咧，其實都冇乜嘢話要執嘅，除咗呢啲 cover 個 face 咧嗰度要執下啦。咁其實個廚房入邊，如果你個雲石台你用得着咧，其實都冇問題㗎啦已經嚇。咁啊爐我相信嚟講都係 functional 啦。咁瓷磚方面就見仁見智啦，因為而家好多淘寶嘅嘢你貼咗落去咧，其實都可以好靚嘅。咁我哋繼續睇下入邊。咁我哋去到廳嗰方面咧，咁其實換咗燈啦，其實牆身業主應該都有個白雪雪嘅，唯一大家一定要換一換窗。你大家睇下啲窗咧，可能你呢度咧就係有少少嘅積啦，但係我上到嚟咧個窗我都唔敢開嘅，咁我同大家睇下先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其實我呢個窗咧我冇乜點開，因為我開嗰陣時個窗已經騰出去，我都唔敢拱，一拱出去咧我都驚。咁其實個廳入邊咧就我見唔到有啲咩嘢滲水，因為佢油個油咧我就睇唔到嘅。咁我哋睇下兩間房啦。其實去到房呢度咧，你都要留意下，因為而家中午時分啊，我都見到啲太陽光入嚟。咁呢啲位咧，你見到有啲灰灰嘅，咁可能佢都冇批檔就咁油落去。咁呢啲係小問題啊，但係我見唔到有啲滲水嘅嘢咯。咁呢啲有啲灰灰黑黑嘅。咁啊冷氣機你見到都係新啦，留意下上邊啲位，你上邊位咧就真係要執嘅，特別大家睇下呢個位，呢啲位咧就真係需要去執收下。咁個窗我都唔敢開，一開少少咧，其實個鉸咧都係好緊嘅。好處係咩咧？好處大家見到個屯門泳池嚇，可以望到個池景，都幾舒服嘅。咁我睇埋另一間房。咁另一間房其實就牆身，我覺得大家批過再整啦嚇。咁啊冷氣機個舊嘅執過佢啦嚇，但係唔知點解換過條電線嘅，又好奇怪嚇。好得意喎，個出邊啊殼係白雪雪嘅，但係入邊係黃色嘅嚇。咁啊都係啦，窗門呢個位咧我都係開少少就算啦，因為個鉸比較緊啲，我唔敢喐啊呢樣嚇。咁呢個房咧都係望到泳池嚇，都望到好遠嘅。
都可以。咁浴室就我覺得都 OK 喎，見唔到嚇。呢啲台面就污糟啲啦，咁呢啲上嗰啲白邊，我覺得都勉強可以。好多朋友仔咧就唔中意塊鏡嘅，因為你啲水漬都比較肉酸，買翻嚟自己用，我覺得個浴室咧執下佢咯嚇。我睇埋呢個先，大家留意下啲假天花嗰樣咁嘅嘢咯嚇。間屋我覺得就都叫市正。咁我去到最後啦，咁其實呢個單位都尚算都叫高分嘅，因為你未見過一啲真係好肉酸好殘嘅單位。咁起碼呢個單位，我覺得無論個層數，你唔好睇佢係一個低層，但個景觀咧，因為佢有個基座商場啦，晾翻上嚟，咁變咗咧就個樓層就算矮啲咧都冇問題。你留意下啦，因為我入嚟嗰陣時，隔離應該有養狗嚇喺度吠，咁所以咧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如果大家上嚟睇樓嗰陣時，如果驚狗嘅，就盡量就唔好嚟住，因為都驚動佢，因個嗚嗚嗚咁嚇親你又無謂啦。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揾樓嘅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 或者直接 WhatsApp我，我係 Johnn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